呢位細，今日嚟到怡寶街場呢，有一個死角落嘅店鋪呢，叫做鴨仔燈鹹涼茶嘅。呢間鹹涼茶呢，從1980年呢已經開始賣㗎啦，已經賣到45年，三代人。點解叫鴨仔燈涼茶呢？呢個好有趣嘅。聽老細講呢，以前佢嘅阿爺呢踩三輪車去賣涼水嘅，咁佢嘅三輪車前面呢又掛住一個鴨仔燈嘅，所以呢，呢個鴨仔燈涼茶呢就咁樣嚟㗎啦。呢度涼茶呢好特別嘅，佢叫做鹹涼茶，佢飲起嚟呢係鹹嘅。咁樣除咗佢哋招牌鹹涼茶呢，仲有羅漢果菊花嘅，不過今日呢就賣晒咗。但係冇相干，因為我哋為咗佢嘅招牌鹹涼茶而嚟嘅。鹹涼茶飲落去嘅時候呢，鹹鹹地、甘甘地嘅，嗰個味道呢還可以接受。建議大家呢就勁一啲，加個藥粉落去呢，飲起嚟呢就冇咁鹹啦。唔知道大家有冇飲過呢個鹹涼茶呢？如果冇飲過呢，就可以試下一個好特別又好傳統嘅一個鹹涼茶啦。一杯鹹涼茶呢係扣3嘅，咁一支細樽嘅呢就3扣4嘅。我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